閒談一下。咁啊，呢個嘅題目咧，其實係講翻少少分享嘅背景咧，就係有一次咧，我喺堂區度咧見到有一個好似加納嘅一個啲營啊嚇，即係加納希望啊定加納嗰啲即係分委會啊，佢哋搞嘅。咁佢咧就入邊咧就好吸引我咧，就係講佢話今次嘅呢個所謂加納希望啊嘅呢個幾日嘅佢哋嘅幾日嘅營咧，佢係用咗聖依納爵同埋十一復興運動嘅靈修去帶。咁我當時我都有問過其中嗰位即係組織嘅人啦，哇係咁即係咩嚟㗎？咁樣我都想聽下，我都想知道一下。咁佢就即係冇好詳細同我講啦。咁我自己本身參加咗十一復興運動30幾年啦，咁所以咧我其實都即係有一啲體驗啦嚇。咁但係咧我哋咧就好，即係我自己本身就好少去講話啊，究竟嗰個即係天主教神恩復興運動嗰個靈修係乜嘢？個 spirituality 咧，其實我哋嗱，因為我哋參加咗咁耐，其實我哋就冇去提呢樣嘢。咁但係點解我哋又唔提咧？因為其實係一個聖神推動嘅時候咧，我可以跳即係早少少嚟講咧，就係其實當有聖神去推動嘅時候咧，其實就係由聖神去帶領嘅。我哋冇一個好講嘅話叫做十一復興運動嘅靈修精神係乜？咁啊當然咧，聖依納爵嘅佢靈修精神咧，佢就一定有啦嚇。佢最主要係講一啲即係意識省察啦、辨別神類啊。即係的 examination of conscious 啊，意識省察啦，都呢啲係好強調，佢有好規範性，好有規律嘅嚇，好有步驟嘅咁樣。咁而十一復興運動咧，我即係跳咗嚟講嗰個 spirituality 咧，其實有啲人咧就會講話啊，其實啊你哋十一復興運動啊，你哋強調神恩喎，你哋咧就強調即係尤其是初接觸嗰啲咧，佢好多時候會接觸到係或者領受到咧就係舌音。咁有啲人咧就我曾經聽過咧就話啊，你有舌音啊，我有玫瑰經喎咁樣。咁然之後咧就亦都有啲咧就話你去服務啊，我話中意朝拜聖體嘅喎，我靜啲嘅喎咁有啲咧就話啊，咁你就話去去呢個祈禱嗱，我以讀經為主嘅喎咁樣。咁但係其實神恩復興運動咧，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好多時參加咗神恩復興運動，被聖神充滿受洗嘅人咧，其實佢哋就會以聖體為中心啊，佢哋好中意朝拜聖體咧，佢哋好熱愛聖經啊、聖言，因為聖言成咗血肉啊嘛。啊，聖神充滿嘅時候，其實喺羅馬人書講，佢話如果冇聖神咧，我哋就唔屬於基督。而聖神最主要咧就揭示兩個主要嘅關係，就係耶穌是主，同埋即係天主係父。咁既然間耶穌係主嘅時候咧，我哋熱愛聖經，我哋即係十一復興運動嘅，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講個靈修啫，我哋要熱愛聖經嘅。其實同其他嘅受信有好多上都一樣，係必須嘅。其實即係你唔認識聖經，你就唔認識耶穌啊嘛，啊即係聖義羅尼莫咁講。咁同埋咧，我哋都好 Marian 嘅喎。點解？因為頭先阿添一開始講就係話，其實我哋要求聖母聖神嘅淨配啊嘛。咁邊個能夠同聖神最配合啊？就係聖母咯，係嘛？我哋十一復興運動有好強調嘅在聖神內生活啊嘛。我哋去領受聖神啊嘛。咁聖母就係聖神最好嘅淨配、最好嘅合作者。所以我哋即係十一復興運動嗰啲咧，都係會亦都好對於聖母嘅敬禮啦嚇，要走人聖母，聖母帶我哋去耶穌嗰度啊嘛。我哋係話即係透過聖母走近耶穌，在聖神內啊歸光榮於天父啊嘛。咁叫做同埋我哋都係所以我即係講翻少少背景就我覺得好有興趣去聽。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都做過不過好多年前啊，聖依納爵嘅即係9日嘅即係避靜啦。咁我亦都有去
做一啲嘅有啲短啲啦，2-3日啦咁，所以即係喺呢度我先有個即係咪叫 disclaimer 咧，就係即係耶穌會嘅即係聖依納爵嘅靈修嗰方面咧，我係有接觸過，但係我唔係太過深入嘅嚇。咁我反而係多從呢個即係神恩福音運動我自己嘅經驗體驗嗰方面咧，同大家一齊分享。咁但係你話講到關於兩方面嘅共同點咧，咁可以即係有幾點同大家分享咧。我諗但係無論係神恩福音運動或者係即係耶穌會嘅即係聖依納爵嘅即係靈修咧，我哋基本上都係即係都兩者都係喺天主教嘅框架入邊嘅。咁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哋都係忠於聖經聖傳教會訓導，我哋係亦都係即係尊重教會教宗嘅權威啦嚇。咁所以咧，我哋係唔會偏離即係教會最基本嘅信仰。即係你啲無論神恩福音運動同埋即係聖依納爵咁嘅靈修，咁當然啦，聖依納爵係耶穌會，咁更加淨係喺教會之內添啦。咁但係咧，第二方面咧，我哋都有相同嘅點，就我哋都好強調要同天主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我哋要即係要重視個人嘅轉化，重視同耶穌嘅個人關係。我哋唔係停留喺一個知識層面上邊，我哋唔係淨係 informational， 我哋係要 transformational， 即係要轉化嘅，即係你哋即係喺個腦嘅知識點樣轉化落去你個心入邊先啦，你個身體咧呢個叫做靠聖神啦。所以我哋喺即係神恩福音運動好強調話，我哋要去呼求聖神，唔單止係淨係嗰1-2次，我哋每日都要呼求聖神啦。因為即係大家可以見到五旬節前後咧，中途嗰個即係判若兩人，因為佢有咗聖神，所以佢係佩戴嚟自上天嘅能力啊嘛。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好強調就係透過聖神嘅時候咧，我哋能夠認識耶穌係主，天主係父，我哋同耶穌建立一個即係親密嘅個人嘅關係，係被耶穌嘅愛所去觸動。咁所以咧就無論係即係透過聖依納爵嘅神操啦，或者我哋話被聖神去推動啦、感動啦，或者係喺聖依納爵入邊嘅一啲嘅退省啊，一啲嘅即係意識省察入邊咧，我哋都希望係能夠即係同主建立一個即係關係，更加深入嘅關係，宣認耶穌係主。咁但係喺呢個喺個人層面，喺呢個即係靈性成長同埋喺呢個即係群體嗰方面咧，喺個即係團體嘅幅度咧，我哋都鼓勵即係祈禱啦，同埋尤其是即係大家一個小團體能夠聚會啦，能夠喺團體入邊去分辨啦，同埋咧同兄弟姊妹咧一齊同行。尤其是喺神恩福音運動入邊咧，我哋所領受嘅神恩咧，我哋知道咧係好似保祿宗徒講，我哋係一個身體入邊有好多個肢體，我哋領受啲神咧，都係為喺呢個身體入邊咧，喺呢個咁樣嘅團體入邊咧去發揮，亦都再講遠啲就係能夠向外去為主作證。咁所以譬如耶穌會好出名嘅，佢哋講就係預顯主榮啊嘛，佢哋係要去光明天主。咁其實喺神恩福音運動入邊咧，我哋都會強調啊，即係聖經上面講嘛，佢話你哋多結果實。就係光明天父啊嘛，所以而咩係咩果實咧？就係聖神嘅果實咯，仁愛、喜樂、平安、忍耐、良善、溫和、忠信、柔和、節制。所以大家都係喺生活入邊去結出呢啲果實，去光明天主。耶穌會嘅就預顯主榮，用最自由嘅方式去選擇，去跟隨天主呢一個嘅召叫。喺辨識之後，你要去決定，你要行動使命。即係呢個都係即係耶穌會所講嘅。你知識咗啦，知道咗啦，咁你做唔做咧？咁呢個就要靠行動。所以咧就聖神就其實聖神就係嗰個，即係我哋叫做嗰個能力啊。有陣時我哋知而不行，係嘛？有陣時或者知，但係咧我哋好軟弱，冇能力。但係聖神就係呢個佩戴嚟自上天嘅能力咧，使到我哋能夠喺服務嘅層面上面咧係為主作證。咁頭先講到係嗰幾點嘅即係相同點啦。咁有啲咩差異咧？咁首先就係我諗喺歷史上邊咧，喺個背景方面咧有啲差異嘅。第一就係即係聖依納爵就係喺即係中世紀啦，係嘛？佢係16世紀嘅聖人啦，佢透過自己自身一啲嘅好獨特嘅經驗，一啲神秘嘅經驗，
咁佢咧就有神操啦，好有系統咁去將自己嘅經驗咧係寫咗落嚟。所以你見到喺神操入邊咧，佢哋有好多 number 㗎，好多啊幾多號咧，佢好有規範咁咧係記錄晒咧，係俾佢之後嘅會士咧去做呢個神操嘅時候咧，去跟住一啲嘅有好系統嘅方法、系統嘅步驟，好着重沉思啦、反思啦，去辨別神類。咁其實咧，我頭先講即係十一福音運動，我哋咧個創始人咧，我哋就其實就係聖神喎，係嘛？我哋冇一個我哋冇一個人或者冇一個叫做創始者。十一福音運動嘅即係推動咧，就係聖神。咁而十一福音運動咧，就喺1967年咧係先進入即係天主教教會嘅。咁啊，但係咧係梵二咧係1962年開，就1965年嘅12月8號啊，1962年嘅12月8號係 close 喎。咁所以其實咧今年咧係即係梵二 closing 嘅咧係1925，即係60年咯喎。啊，咁所以當若望23喺1962年去召開梵二嘅時候咧，佢係話我哋要一個新嘅五旬節啊嘛，所以其實係天主回應咗教宗同埋整個教會嘅懇求，去呼籲咧，去祈求我哋要一個新嘅五旬節。所以咧，喺1965年係完咗啦。咁但係咧，十一福音運動咧喺1967年咧先進入天主教會。佢當然佢係由即係基督教嗰邊嘅，即係五旬節咧嗰邊咧係一啲經驗嘅分享傳過嚟呢邊。咁但係咧喺聖神嗰個即係佈局個工作咧係好奇妙，係喺梵二嘅教會憲章成書啦，批准咗之後咧嚇，係65年完啊嘛，係67年先至入嚟嘅喎。67年咧即係喺天主教嘅十一福音運動咧先至開始。咁而喺呢個教會憲章第12節嗰度咧，佢即係佢咁講喎。佢話聖神唔單止用聖事同埋職務聖化領導天主子民，並且聖德裝飾佢，而且將自己嘅恩寵隨其心願，即係隨聖神嘅心願啦，分配俾每一個人。咁呢個咧，仲有佢講話喺各級教友中，亦都分施特別嘅恩寵，即係神恩，使到佢哋能夠勝任並且愉快咁進行各種事業同埋職務，以利教會嘅革新同埋擴展。呢個係教會憲章咧，係第12條嘅。咁所以咧，同埋喺即係教會傳教法令嗰度都有講。咁所以咧，係已經係寫咗落去教會個憲章入邊咧。然之後咧，67年咧先至係即係十一福音運動咧喺天主教入邊開始。咁所以即係喺教會之內啊。所以雖然有啲嘅人啦，或者甚至有啲神長可能對於十一福音運動究竟係咪屬於天主教會入邊嘅主流啊各樣，其實即係歷代教宗，大家喺網上可以抄翻咧，即係歷代教宗咧都係即係認同啦，同埋高度評價，即係十一福音運動咧，的確係喺教會之內，同埋咧係教會嘅一個即係更新嘅契機嚇。咁當然啦，就十一福音運動因住去興起嘅時候咧，就有好多嘅神恩咧，係再次喺即係平信徒嘅生活當中。其實上至主教，下至平信徒咧，好多人都經驗咗咧，佢哋咧都有佢哋唔同嘅即係唔同嘅神恩。其實我哋睇翻當時嗰個背景咧，就係有一班基督，即係一班教友，係尤其是當時係發源於美國嗰個杜肯大學嗰度咧。其實當時啲人嘅教友就係話，其實我哋係相信，我哋喺聖經上面講，我哋念嘅就係話，我係從中途傳下來的教會啊嘛。咁初期教會，佢見到初期教會咁活潑，咁有神恩，咁有活力。其實呢一份我係淨係承擔，我唔係繼承咗而家呢啲所謂硬件啊，呢啲聖堂啊，呢啲建築物啊，呢啲朝聖地啊，我係要經驗同聖神嗰個被派遣初期教會嘅活力咧，我想即係傳承翻呢樣嘢，我想係經驗翻呢一樣嘢，所以佢哋係去回應翻即係
若望23佢講嘅話，我哋要一個新嘅五旬節咧，天主咧就喺167年咧就回應翻，俾翻即係喺天主教會入邊咧好多嘅平信徒好神職人員好咧，佢哋咧都有經驗咧嚇，佢哋即係喺呢個初期教會，尤其是喺譬如大家睇翻格林多人12、13、14章咧，嗰啲嘅神恩咧，全部咧一路路係彰顯翻出嚟，咁大家咧去經驗翻聖神，同埋最主要就係透過呢啲頭先所講嘅，透過呢啲嘅神恩係去服務去建樹革新教會。咁而如果喺靈修方面咧，就有唔同咧，就係即係依納爵咧就去以默想啦，同埋去內心嘅辨別啦，所謂意識省察啦，去作為一個即係叫做默行動中嘅唔係思考中嘅默觀者，或者佢盡量咧就話要喺理性同埋祈禱嘅結合嘅辨識，佢要能夠係喺萬事萬物當中，喺一切事物當中咧係揾到天主。咁呢個就係即係依納爵所講嘅，即係希望喺一切事上去揾到天主之後，亦都去光明天主。而神奉獻運動咧嘅比較嘅特徵咧，我哋就強調咗被聖神充滿啦，我哋有好活潑嘅敬拜、讚美啦，我哋好聚焦咗喺被聖神充滿嘅經驗，我哋有即係在聖神內生活研習班啊，我哋去渴慕聖神啊，去呢個去渴求神恩啊，咁所以咧，我哋即係嗰方面咧，我哋係即係呢方面我哋嗰個焦點係擺喺嗰度。咁而喺祈禱形式方面咧，依納爵靈修咧多係有結構性嘅一啲祈禱嘅練習嘅，佢有5部曲啦嚇，佢有每日嘅反省啦，佢都係有一啲嘅程序，有一啲嘅步驟，係一步一步咧係跟我哋去即係教我哋咧係跟住去嗰度咧就去做翻一個反省。譬如喺耶穌會嘅傳統咧，佢要求會士咧每一日咧係做2次，每次15分鐘嘅即係意識省察。咁如果平信徒咧咁做1次啦嚇，咁如果你中意做嘅可以做2次。其實真係祈禱唔需要嘮嘮叨叨嚇，即係15分鐘其實你就可以去舉心向上，去用佢呢啲嘅方法咧去檢視一下，即係你今日喺咩事入邊我同天主相遇咧咁所以去到係比較即係耶穌會呢個即係聖依納爵嘅靈修比較重視喺冷靜啦，喺克制啦，同埋喺呢個反思入邊咧，去慢慢咁去成長。佢就冇乜強調去即時一啲嘅情感嘅體驗，反而咧係着重喺生命咧係一個漸進式嘅即係轉化。而神復興運動咧嘅祈禱嗰個方面咧，我哋比較即興嘅嚇。我哋話用聖神嘅風，睇下今日帶我哋去邊個主題啦，去邊度去指引我哋、啟發我哋啦。所以我哋個祈禱嘅形式，我哋比較即興啦，我哋比較係有熱情啦，或者熱烈啦，好強嘅即係讚美啊、敬拜啊咁。所以有啲唔係好熟悉嘅弟兄咧，或者因為我哋傳統上邊咧喺譬如教會嘅敬拜啊嘅祈禱入邊咧係比較少啲呢啲，即係用埋你整個嘅身體去，即係我哋見到啲又舉手啊，又甚至係搖動下、擺動下身體啊咁樣。其實為我自己嚟講咧，我最初我去接觸嘅時候咧，我都覺得係有少少怪嘅。為我最初我都唔係好接受嘅。咁就我記得有一次我喺外國嘅時候，去參加一個祈禱嘅，即係彌撒啦，彌撒之後咧，佢哋就開始敬拜啦。哇！即係好似好熱烈咁樣啊！咁我就話：哇！啲人喺度祭台面前，因為我自己嘅背景咧，我係做副祭嘅。個祭台為我嚟講咧係好緊要嘅。你可以喺祭台附近，除咗對鞋喺度跳舞，即係我直情同個 prayer group leader 講話：唔係啊嘛，你哋啲英國人咁樣嘅，話唔莊重喎。嗰個英國嗰個 leader 同我講，佢話：達味聖王喺約櫃面前咧跳舞嘅喎，究竟係
我哋見到嗰個，佢話誒，你見唔見到你哋嗰啲歌星啊，啲咩明星個個人走去追星嘅時候咧，哇，伸晒手啊，擁埋佢啊咁。喂，但係我哋如果見到自己主嘅時候，點解我哋冇呢種咁嘅熱情澎湃嘅？咁嗰一刻咧，我就諗過係喎，咁究竟係我唔正常定係佢哋正常，我唔正常咧？係喎，點解我冇呢種咁嘅熱情嘅？我要喺個櫃凳入邊咁靜靜地去祈禱咁先至係咧，唔係咁，所以到後尾都開始接受呢一種即係熱烈式嘅或者用身體去表達嘅，其實有之於內，形之於外啦。咁當然咧，就係神服運動咧，都喺個祈禱入邊咧，我哋又會有即係神嘅運用啦，講呢個即係先知話啦，用舌音祈禱啦。咁喺祈禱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會強調咧，去分享啦、見證啦，同埋亦都會為覆手祈禱。所以我哋咧都會係比較即係唔係話鼓勵，但係我哋咧係接納同埋容許咧喺祈禱嘅時候咧，有啲嘅成員咧，佢哋有一啲嘅感情嘅流露，無論佢可能係感動啊或者點。因為我記得有一次我去喺英國，我參加個祈禱聚會嘅時候，突然間有個祈禱嘅成員咧，祈下到咧，突然間啵一聲就跪低喺度，哇！我都當時都嚇一嚇。咁但係到後尾我又會諗翻，我話係喎，如果你見到主喺度嘅時候咧，咪要敬拜佢，你咪要跪拜佢啊！我哋即係我都唔知，即係上一次真係俯伏朝拜佢，咁我都好似好少喎。咁但係嗰位弟兄咧，佢跪落去嘅時候咧，佢真係即係我見到佢嘅面容咧，佢真係相信主係喺我哋中間。咁我話係喎，我哋雖然講當有2個或者3個人咧，耶穌喺我哋中間，但係我哋好似都唔係好熱情咁啊！但係呢位弟兄，佢既然間喺個祈禱當中，我相信佢係被感動啦。佢跪喺度，佢知道耶穌喺我哋中間，我嚟到，我要跪拜佢，我要朝拜佢。咁所以呢個咧都係我當時我俾我一個好嘅即係感受體驗。即係既然間咁順嘅時候，即係有人有呢啲咁樣嘅即係表達咧，咁到尾都係好容易去接納。咁喺講到關於聖神嘅角色咧，依納爵靈修咧就好重視喺聖神咧喺靈性嗰個即係意識辨別嗰邊咧，辨別神恩，即係辨別神類嗰度嘅嗰個引導啊。咁呢個咧都係好重要。我哋其實喺依納爵嗰度，佢每日都祈求聖神嘅光照。咁而神恩福音運動咧，我哋就好強調即係在聖神內受洗嘅經歷，同埋即係恩賜嘅彰顯。即係所以我哋都會喺好多嘅情況之下咧，舉例以香港嘅即係聖神嘅更新團體啦，佢哋咧都有每年咧都有一啲即係聖神愛嘅生活研習班，係去強調俾人哋去經驗呢一樣嘢。好啦，咁如果喺教會嘅體制嚟講咧，耶穌會當然就喺即係教會個體制入邊啦，所以咧佢哋係屬於教會入邊修會嘅其中一個體制，佢哋運作咧相對係制度化啦、規範化啦，亦都係教會所認可啦。咁而即係神福音運動咧，我哋係比較即係平信徒啲、草根啲嘅，但我哋靈活性啲，我哋多數喺即係堂區一啲嘅小團體啊，我哋都服從教會，咁但係咧，其實喺我哋自己內在即係自身嘅嗰個組織入邊咧，其實我哋唔係咁嚴密嘅。即係譬如舉例，我哋喺羅馬入邊，雖然我哋有一個即係組織係話協調即係全世界嘅神恩復興運動每個國家嘅服務委員會，其實咧我哋同佢嘅關係咧係冇一個從屬關係嘅。我哋即係協調嘅啫，就唔同咧。譬如頭先講嘅即係耶穌會咧，佢有省會長，佢總會長，佢一路可以派落去有聽命。咁但係我哋咧就比較一方面你可以話鬆散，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哋係比較係即係靈活啲嘅。我哋係一個協調式嘅，就冇一個從屬嘅，即係所謂 reporting line。我哋咧一定要服從上邊嗰度，我哋即係都係勸喻啊，鼓勵我哋咁樣。好啦，咁到關於喺整合嗰方面咧，我覺得即係依納爵嘅靈修同神恩復興運動咧，其實個路徑咧，佢都有兩個，即係大家都有唔同嘅特色，但係都可以互相去整合嘅。譬如依納爵咧，佢係比較係講到關於理性啦，同埋沉澱式嘅啦，
喺呢個默想當中去分辨啦，透過神呼啊、神慰啊呢種嘅經驗啦，同埋亦都去辨識究竟天主嘅意思係乜。而神恩復興運動咧就我哋比較有活力嘅同埋一個神恩嘅展現。其實兩者可以即係互相去配合，就係話舉例依納爵嘅即係意識省察辨別神類咧，可以幫助神恩復興運動嘅參加者咧，去能夠去理解一啲即係神恩領受神恩嘅經驗，運用神恩嘅經驗。而神恩復興運動嘅成員喺去運用神恩嘅一啲經驗嘅時候咧，佢亦都可以係用翻聖依納爵嘅深化各種嘅默想嘅生活，去強化同埋去尋翻喺領受神恩嘅時候咧，喺個服務嘅時候咧，需要點樣去即係進退有據啦。所以咧係以辨識，以呢個意識省察，以呢個辨別神類咧，去引導神恩。而聖依納爵嘅辨識星辰咧，可以規範到我哋即係運用神恩嘅時候嘅一啲嘅運用。而神恩復興運動咧，會強調聖神嘅恩賜啦，各樣嘅神恩啦。但係咧，亦都有一個風險咧，就係話好多時因為比較係喺個人嗰方面咧，就會將自己一啲嘅感受咧，可能係當做即係聖神嘅引導。咁但係如果能夠配合咗依納爵嘅辨識嘅方法咧，透過冷靜啊反思咧，對照翻頭先所講嘅聖經聖傳教會訓導咧，同埋一啲嘅諮詢一啲可能神師啦，或者資深嘅即係喺呢方面有經驗嘅人咧，去辨別一下所經驗嘅神恩係咪符合天主嘅意思啊，以避免咧去偏離咗呢個正統。咁所以咧就用神恩亦都可以去活化咗或者豐富咗喺個意識省察方面嘅運用啦。所以神恩嘅熱情咧同嘅動力咧，可以使到嗰個依納爵嗰個即係辨識啊省察嘅方面咧，係能夠即係加入去咧。有陣時喺嗰個意識省察啊嗰個理性嗰度咧，有陣時可能會亦都有另外一個唔可以話叫危險嘅，但係你可能陷入咗咧一啲可能比較冷冰冰嘅一啲嘅內省或者冇咩活力。但係神恩復興運動嗰種被聖神經驗體驗嘅時候咧，可以藉住喺當中咧獲得力量咧，使到個辨識咧更加係有充滿咗聖神互動嘅即係活力啊。譬如舉例，我哋喺即係講到嗰個即係辨別咁咧，喺格林多人前書嗰度有講啊，佢其中一個係叫辨別神恩。嗱喺依納爵嗰度咧，依納爵靈修咧，佢係要經過咗即係一啲嘅辨識啦，有神呼啊、神慰啊、其他嘅一啲嘅外在嘅標記啊、內在標記咧，去辨識究竟呢樣嘢係咪？咁但係咧喺聖神嘅神恩入邊，你其中一個辨別神恩咧，嗰個咧佢就未必需要你去即係經歷呢幾個嘅步驟或者去咩，而係聖神的確透過呢個恩賜咧，係話到俾領受有呢個恩賜嘅人咧，話俾你聽，其實呢一個咧係嚟自惡神定係嚟自善神嘅。喺宗徒大事錄咧，其中大家唔知有冇記載咧，有一次咧係保祿同埋色拉咧喺度傳教咧，佢有一個叫做占卜女神嘅一個女童咧上咗去身噶嘛，咁之後咧佢就喺後面咧，佢講嘅嘢其實係啱嘅，佢話呢啲就係天主嘅僕人嚟噶，嚟宣傳呢個福音啊，嚟救你哋啊咁。但係咧每次保祿同埋色拉去出去傳教嘅時候，佢就喺後面咧就不斷喺度講，佢講嘅嘢唔係錯嘅，佢話呢係天主嘅僕人，呢係天主。不過咧保祿宗徒咧到後尾佢真係好煩啊，我覺得。所以咧有一次咧，佢咧就係話佢因耶穌基督嘅名咧，就將呢個即係占卜女神斥退咗，係離開咗呢個女仔。咁呢個女仔個主人咧，因為冇咗呢個所謂搖錢樹嘅時候咧，到後尾就係興起咗，即係當時城市入邊啲人咧，到後尾係即係迫害咗即係保祿同埋即係色拉。咁即係呢個即係我頭先講嘅其中一個就係即係呢個就係即係嗰個叫做辨別神恩嘅
即係其中一個彰顯。佢即係保祿已經知嘅，就趕走咗佢啊，用耶穌基督嘅名係趕走咗佢。咁所以咧係即係喺服務方面嘅整合咧，就係即係喺無論即係透過意識省察去辨別我服務，即係辨別我哋應該服務嘅方向。因為咧，即係依納爵神嘅靈修指導咧，可以引導即係信徒咧去揾一啲符合天主嘅一啲嘅服務嘅範圍。譬如有啲人話，我究竟我想做乜嘢咧？啊，唔單止淨係去聖召啦，或者我係要舉例，我係咪去轉職業啊？或者我係咪要去外國讀書啊？各樣即係好多好即係叫做situational 嘅嘢嘅時候咧，你係要用呢個方法咧去諗下究竟係咪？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如果你獲得即係有神恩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去做呢個服務，因為話嗱，你辨識咗之後，你要知道佢哋服務，但係你要去服務嘅時候咧，你又要有神恩喎。如果你冇神恩嘅時候，你點樣去服務咧嚇？咁所以咧，其實服務即係你辨識咗之後，如果有個信徒佢有辨識咗之後，佢亦都係領受咗即係神恩嘅話咧，佢就可以去幫助到佢咧，係將佢個服務咧係做得更加好。咁當然即係天主係會即係裝備每一位信友咧，係為去服務其他嘅人，去見證基督。所以喺呢一樣嘢咧，嗰個理性嘅辨識同埋聖神嘅恩賜咧，可以互相去配合咧，係使到自己喺福音個使命方面咧係更加即係做得好咯。咁所以選擇即係依納爵比較結構性嘅即係神操，或者係神恩復興運動活潑嘅祈禱，同埋渴求聖神嘅神恩咧，係可以豐富即係呢個靈性嘅生命。咁所以咧，即係簡單嚟講咧，可以話聖依納爵靈修同天主嘅神恩復興運動，可以為一個比較理智性嘅深刻反省式嘅，同一個熱情嘅同埋係有一個動力嘅，即係兩個靈修嘅呢條嘅河流，或者呢兩個 path 咧係可以係即係連結埋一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咧，其實我頭先講聖母咪就係咯，聖母就係我哋成日話聖母係默存心中反覆思量，係嘛？所以一個靜態咯。但係第二方面，佢充滿咗聖神嘅時候咧，聖母第一樣嘢就係佢知道有人有需要，佢就去服務啦。佢懷有基督嘅時候就去探依撒伯爾啦。佢能夠喺依撒伯爾，喂，我哋歡喜二端，聖母往見依撒伯爾，其實聖母喺度做乜嘢啊？聖母做家務嘅啫，就喺一切事上承行天父嘅旨意咯。啊，同埋佢當聖母見到聖婦依撒伯爾嘅時候，兩個一個年長嘅一個年輕嘅懷孕嘅婦女互相對談嘅時候，咪講出咗千古傳頌嘅讚主曲咯。所以有聖神嘅時候，你就會識得讚美，識得去服務，亦都聖母當見到一啲事有啲嘢唔係好明白嘅時候，佢就默存心中反覆思量，其實再將嗰個靜同埋動，或者將嗰個理性同埋即係被聖神充滿嗰個嘅推動，聖神係感動推動我哋。咁所以咧係將呢兩樣嘢係互相係即係糅合得好咧，係對於我哋自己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我諗時間差唔多啦嚇。咁我咧就即係都用一篇依納爵嘅一個禱文咧作為一個禱文嘅結束啦。咁跟住之後咧，我最嬲尾咧，我都有一啲即係所謂行動綱領啦，去可以建議即係今日有一齊分享嘅一齊參加嘅即係參加者啦。多明尼仔，我同你做一個回應啊！好啊，我陣間做個回應啊！你做完禱文。好啊，好啊。嗱，我首先就係即係大家都可能聽過呢篇嘅經文嘅，就係聖依納爵所講嘅。佢話：我主天主答我自由，能力意志，懇請收受。我心我靈，誠恩濃厚，報本思源，虔心奉求。將我所有任憑支配，從你聖意力行不悖，期望我主寵愛扶佑，
我心已足，再無他求。咁啊，亦都喺我靈頌主導咧，其實咧都有一篇嘅，即係如果大家睇到咧喺九日祈求入邊咧，有個叫向聖神祈求咧嘅九日祈求經文咧，下面有一個有一段咧係就係話藉聖母求獲聖神頌嘅嚇。咁所以咧我哋咧都念3篇嘅聖母經啦，咁係希望求聖神嘅即係充滿我哋，帶領我哋用一個合適嘅方式。喺自己個崗位入邊咧，係預顯主榮啊！節節童貞瑪利亞無玷主胎，聖神揀選你成為天主嘅潔約之櫃，請為我們祈禱，懇求施寶聖神快來更新大地的面貌。第一篇嘅聖母經咧，我哋懇求聖母幫助我哋咧，係加強我哋嘅信望愛三德，亦都拔除我哋思言行為嘅陋習啦，亦都因住我哋思言行為嘅陋習咧，造成我哋身心靈嘅捆綁咧，都求聖母幫我哋咧係解開呢啲嘅束縛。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節節童貞瑪利亞，藉着聖神聖言降孕你的母胎，你真是天主之母。請為我們祈禱，懇求施寶聖神快來更新大地的面貌。第二篇嘅聖母經，我哋求聖母幫助我哋去修德、修四書德、智義勇節，同埋亦都切斷我哋七罪中嘅罪根，同埋對罪惡嘅依戀，亦都幫助我哋穿上天主嘅全副武裝，抵抗魔鬼嘅攻擊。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節節童貞瑪利亞，當你同宗徒們喺晚餐廳祈禱嘅時候，你充滿聖神，請為我們祈禱，懇求施寶聖神快來更新大地的面貌。第三篇聖母經，我哋請聖母為我哋將喺我哋領堅振嘅時候所領受嘅聖神七恩咧，再次激活起嚟。亦都求聖母幫助我哋能夠在聖神內生活，渴求神恩，結出聖神嘅果實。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進教之佑，為我等祈；諸寵中寶，為我等祈；共救贖者，為我等祈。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啱啱好21九點15分。多明尼，我想做一個回應啦。好啊。因為你係師傅啊，但係我哋都有30幾年前都參加過神恩祈禱會啦。因為阿 Daisy 咧領受咗神恩啦，咁啊，然之後喺我哋屋企有個祈禱會添啊，我諗你記得啊？係開咗成10幾年。咁嗱，即係我自己想回應啊，當明你講咧動同靜啊吓，咁咧我哋神恩會運動嘅聚會咧，即係動態都好犀利噶。但係如果我聽啲師傅講啊，佢話聖依納爵咧，如果你30日嗰啲退省咧，每一日咧就個神師同你大概唔會多過30分鐘。同你傾下偈，就俾一段聖經你就自己餘下落嚟嗰20幾小時咧，你自己搞掂佢嘅，即係嗰種即係對住天主面對面，唔使出聲講。但係咧，我自己經驗當中咧，神恩會運動咧就好團體性嘅。當然佢都強調你開完個聚會你要祈禱啦，每日都特別多明你提我哋多啲，平日都要用舌音祈禱添。咁好啦，咁但係喺聚會裏邊咧，嗰個奇妙在咧，我自己覺得。第一部分咧就係敬拜讚頌，哇！即係唱歌，頭先你講拍掌跳舞，好多身體語言，咁啊，真係你講得，頭先你講得啱喎，真係。喂，你見到耶穌，你見到 Christ the King，你見到萬王之王，但係我哋就即係興奮啲都應該正常㗎。我哋見到教宗，我哋都瘋狂地好，
We love you 咁樣喺個廣場上嗌到聲都沙，教宗都聽唔到。咁所以我哋係啊，祈禱會個係神恩奮運動嘅祈禱會咧，就係、是、嗰個敬拜讚頌咧。就算你嗰日好謝啊，放工，你叫佢係即係心情已經好 down 咧，啊！你去到嗰度炒到你興咗，你連係直情你有份動力喺呢個內係在擺動你啊！咁呢個係第一點，我想講動同靜。第二咧，我想講祈禱會中間嗰個靜默嗰段時間咧，即係嗯啲人運用神恩啊，有先知話啊，有圖像啊，有解讀呢啲圖像嘅兄弟姊妹啊，即係各有各嘅神恩運用配合喺嗰度嗰種寧靜嗰廿零分鐘咧，都好 powerful 嘅，即係係你冇嘢講，靜默，你亦都係一種對住，等於聖依納爵咁。你靜嗰陣時咧，你就對住天主嘅，你喺你面前就係耶穌基督聖神嘅臨在。咁但係有啲兄弟姊妹咧，有啲特別嘅恩寵咧，佢喺嗰個時候又可以發揮到嘅。咁然之後最後咧，佢哋一個聚會咧，豐富在咧，佢都有彼此代禱啦。咁啊，即係好多人都喺嗰度講出自己當時嘅需要，大家一齊為佢祈禱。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神恩復興運動嗰個聚會嘅一個結構。但係如果聖依納爵咧就好講，就算你每日兩次或者一次，或者係你3日、7日或者30日，咁我估咧都好講你個人喺默觀當中、靜默當中，你感受到嗰份嘅聖神嘅平安同埋喜樂。嗱，頭先我哋嗰啲丙笨能嗰啲，中間係靜下嗰啲啊，都係你其實最尾咧。你由好謝放工去到你好開心、好平安，然之後翻屋企瞓覺，即係嗰個聚會之後，都同埋你聖依納爵咧，真係你喺個默觀當中咧，你完全交託咧，即係你同樣得到一份好排除咗你嗰啲頭先你講惡神善神啊，一啲好嘅意識、壞嘅意識啊，最尾咧其實都係帶到你去一個寂靜、平安同埋油然而生嘅呢種嘅喜樂。即係我估，雖然間大家係表達方式咧好唔同嘅，一個完全孤獨、靜默、單獨，一個咧團體 bling bling，但係又好巧妙地咧，聖神之內咧，可以合而為一嘅，大家都得到聖神嗰份嘅平安同喜樂。呢個咧就係，即係我以前就完全都唔理解啦。參加神恩復興運動嘅時候，我唔理解聖依納爵靈修嘅嘢啦。咁依家咧，我唔係識咗好多，但係我覺得。係嗰種嘢嚟嘅，即係默觀嚟嘅，靜默嘅祈禱嚟噶。你等於你朝拜聖體嚟嘅，你面對住就係耶穌聖神喺你中間。所以我覺得兩個頭先你講嘅咧，真係講到好能夠俾我哋知道咧，其實係跟隨聖母去揾耶穌基督咧，係殊途同歸嘅。所以呢個係我少少嘅即係回應啦，咁樣吓，阿 Fanny。咁啊，多文，你有冇嘢想補充？我諗即係我鼓勵，即係大家咧就喺即係 YouTube 上邊咧有好多關於聖依納爵嘅一啲講座啦，一啲嘅步驟啦，咁其實都值得去聽嘅，值得去學習啦。咁啊，即係我曾經都問過即係一位神父啦，咁佢話：喂，如果你真係要去學識呢個即係辨識啊，呢個即係意識省察啊，辨別神類咧，佢話咧你要2年嘅時間，要根據2年嘅時間。咁所以咧都係，但係都我覺得值得嘅，即係即係千里之行始於足下啊嘛。咁大家都去，即係既然間呢個靈修寶庫佢有成400幾年，亦都係幾即係教會都好推崇啦。其實好多基督教弟兄都走嚟。即係思維靜院啊，或者其他地方去學，跟住學完之後，佢哋就去開班啦嚇。咁即係我即係第一鼓勵大家去即係認識多啲，即係聖依納爵佢自己呢一套嘅，即係天主俾咗佢一個恩寵啊。的確，我哋每一日都有好多嘅意念啊，有好多嘅感受啊。其實佢係。即係將我哋無論你好嘅或者自己開心嘅、唔開心嘅、感恩唔感恩嘅，原來喺當天主去睇你嘅時候咧，喺入邊去睇到啲乜咧？睇到你自己啲乜咧？唔係用個叫做即係佢話唔係良心省察，係個意識省察嘅時候，我哋個意識入邊我哋有咁多嘅起伏啊，咁多嘅
即係跌宕嘅時候，其實話緊俾我哋聽乜嘢？究竟我哋係邊個？我哋究竟想做乜嘢？你最終嘅渴望係乜？即係聖經立就好講自由啦，講你渴求啦。其實你深深嘅渴求係，即係就會 drive 你去翻，好似即係聖奧斯定講，即係其實我哋個心都係忐忑不安嘅，除非真係要去到天主嗰度。咁第二方面就話，如果有機會即係參加即係在聖神內生活研習班啦嚇，但係即係如果未參加過嘅，值得體驗。又另外咧就係話，我都鼓勵大家向聖神祈禱，每日向聖神祈禱。咁尤其是咧喺你參與彌撒嘅時候，當嗰一刻即係主祭話啊，現在我們呼求聖神降臨係嘛，即係祝聖者洗禮品。我自己咧逢係到到呢個 moment 咧，我就話聖神唔該你都轉化我啦。喂，即係聖神嚟啦嘛，嗰段時間為咗呼求聖神嚟啊嘛，即係喺彌撒入邊咧就唔好嘥呢個 moment。好多人咧就聖神嚟啦，唔關我事咯，祝聖個餅走啫嘛。咁你咧，我哋自己本身咧，我都要被成為咗佢身體嘅其中一部分。有邊啲嘢係唔屬於主嘅？主你同我拎走啦，好似聖神嘅火咁將佢燒毀啦、焚毀咗佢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向聖神九日祈求啊，同埋頭先嗰個走向聖母，聖母就係聖神嘅正配。其實萬變不離其宗，喺嗰個即係意識警察嗰方面，都係帶翻我哋去翻耶穌基督嗰度啫嘛。咁所以聖母就係佢就係知道咗我哋最深層嘅需要啊，所以即係由聖母嗰邊啊走近耶穌，呼求聖神。咁就同埋另外一方面都大家可以再喺網上，其實都有好多關於即係神恩嘅一啲嘅資料咧，都可以去認識啦。咁但係最終嚟講，即係嗰個知識都係即係 information。其實我哋係要 transformation，所以知識咗之後，我哋要 transform。咁邊個能夠 transform 啊？就係聖神咯，聖神咪將呢啲轉化成耶穌嘅身體啊嘛，將呢個麵餅走啊嘛。咁呢個 transformation 嚟自聖神咯。咁所以我哋就即係每一日都要去呼求聖神，祈禱啦。咁我自己本身即係咁多年以嚟咧，我係做嗰個即係天主聖神嘅9日敬禮咧，係冇斷，係日日都向聖神祈求嘅。咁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夠再分享，因為我哋更加即係需要聖神呢個能力咧去為主作證。OK， 好。好多謝阿 Dominic。我自己個人嚟講就覺得真係好精彩，因為我記得我七八年前，即係我哋係新領洗嘅教友啊，7年前領洗嘅 BB 嚟嘅。咁嗰陣時我都試過參加過神恩復興運動，我哋係啊，我參加過，但係我翻咗去3堂我就已經閃咗，因為我覺得咩事啊？點解咁嘅？咁真係嚇親嘅，即係我真係好無知啦，可以咁講。我真係唔知點解又嗌又叫又笑嗰啲，即係祈緊禱又無端端又不停好多人喺度 yes 咁樣。咁即係不過頭先阿 Dominic 解開咗我，即係終於7年後，我今日聽到阿 Dominic 講係喎，你見到你嘅心中咁愛嘅主，你有呢啲嘅反應係正常嘅喎，應該即係你自己唔做啫，但係你唔可以話人哋有問題咯。咁同埋阿 Dominic 真係好清晰，即係我頭先都同阿 Stephen 講，我唔知聽唔聽得明，即係好深咁啊，但我睇個圖咁樣，咁但係我成個過程係不停咁岌頭，佢又喺度笑我，你真係明㗎咁，我真係明㗎，多謝你啊 Dominic。